今日我唔單止嚟呢個菜園嗰度摘啲靚菜，我仲要摘埋我哋屋企勁哥呢條大韭菜。嚇！我又未發達，又冇拆遷款，我老老實實做人，你割我咩韭菜啊？你前幾日食咗呢個菜園啲菜一味話好食，日日都話要嚟摘。嗱，今日咧你送上門啦，唔割你割邊個啊？係有機菜嚟噶嘛？阿姨，哎我哋今日又嚟摘菜啦，今日有咩靚菜啊？啊，有韭菜，有油麥菜哇，好靚喎！啊，這是油麥菜，哦，這是土豆，這是芹菜哇，你土豆都有種啊？啊，啊。好靚好靚！誒，嗰啲豆仔未食啊？豆仔係咪老咗啦？已經？是四季豆，哦，四季豆我哇好靚剛摘完。喂，勁哥，你想食咩菜啊？韭菜就韭菜啦。哦，咁啊真係割你韭菜啊！嗱，係咪啊？啲韭菜係咪好靚啊？係咪比你仲要靚仔啊？冇事揾事講，割個韭菜都揾嚟講我。嗱，講真啦，勁哥咧就好鬼識養生嘅，佢食棵菜都好挑剔嘅，佢覺得咧即係呢啲菜咧好過溫室菜好多好多。佢呢啲係純有機嚟嘅。唔係啊，唔單止啊，我同你講，食嘅係海水啊，話俾你聽。所以啊，勁哥嗱，你都知道我哋勁哥啦，真係一級食精狗嚟嘅。喂，勁哥呢個得唔得啊？可以啊，嗰個。咁啊，我攞呢個咯喎。好。掹就得啦，係嘛？把它拔出來。啊，嚟，再割多2、3棵生菜好唔好？你睇啲生菜都幾靚啊！哦，咁啊，再掹多幾棵啦，好嗎？嗱，嗰啲大啲咯。哦，可以鏟落去㗎係嘛？可以可以。哦。哇！好嚟，原來呢棵咁樣搣，即係呢啲糖蒿菜啊，佢仲可以再生嘅。原來嗱，咁樣搣咗佢就得噶啦。哇！我好中意食呢隻糖蒿菜嘅。呢個糖蒿夠唔夠我哋2個人一餐啊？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夠啦。哦，夠就得啦。喂，咁樣點發把呢啲菜？準備食1個禮拜。其實人到咗中年咧，你就會發現啦，最幸福嘅事咧，唔係話你住有幾大間屋，開有幾豪嘅車，而係身邊有一個人陪你去吠，陪你去笑。你當佢韭菜咁樣割啊，佢都係唔嬲嘅。有一籃咁靚嘅菜，我哋翻屋企煮一餐平平淡淡嘅家常飯，咁樣咪夠幸福咯。耶！喂，今日啲韭菜咁靚，你諗住點樣發版啊？梗係韭菜蝦仁炒蛋啦！你哋今日食咗咩餸啊？喺評論區嗰度話俾燕姐聽啊！中意燕姐嘅記得點讚關注一下。